到不得之了，即係我本身係呢個位好痛嘅，呢、個神經位，佢痛到咧，我係成個腳嘅筋抽住，係我喺馬拉係要揸車，揸唔到車，我係想去睇醫生都要叫我媽咪車，坐住唔得，企住唔得，瞓住唔得，攤住點樣都唔得，總之係成個腳廢咗啦，基本上痛到不得之了。跟住就去俾中醫針灸咯，跟住敷藥咯，跟住又要食嗰啲佢揸埋一粒好似嗰啲唔知咩假底魚嗰啲咁樣嘅老泥丸咁樣，好大粒嘅又要食咯，哇好痛苦，但係好好嘅，即係敷完2日之後我就冇事。但係咧唔好嘅地方係我要長期咁樣翻去，因為佢一復發我就要去整，好長手尾。佢問我係咪之前整親，其實我諗過最大一次整親就真係嗰次嘅，我冇再整親過啦。所以嚟到香港之後咧，其實間中都有復發嘅。咁直至從我食咗呢個產品之後咧，即係我舊年3月開始食㗎嘛，6月尾先開始復發啊嘛。其實中間咧我有停過一段時間，因為我啱啱嚟講嘅，我都唔覺得自己有啲咩病，食完幾粒試過咪算咯，咁樣即係有信心同講咯，係咪？咁我又覺得都唔使特別食啦，咁我停咗一段時間嘅，直至到我真係發咗嘅時候咧，冇辦法啦。我揾即係我又冇相熟嘅中醫師嗰啲啦，因為我成日覺得香港嗰啲醫師咧都成日好識揾我笨啊，成日明明可以一劑搞掂就拖我好耐咁樣，我就唔想特別去睇醫生嘅。咁同我知自己咩事，咁我可能拉筋舒緩下咁樣，但係真係痛咗3日，我工都翻唔到，坐又坐唔到，哇痛苦到不得之了，我瞓唔到覺，基本上真係瞓唔到覺3日。跟住咧第3日嘅時候咧，我朝早7點鐘我就起身。係痛到真係喐唔到啊！咁我突然間諗起，喂唔係喎，有 Protea 喎，啲人成日聽到即係不斷聽到啲見證咁勁咁勁咁勁，咁我突然間醒起啦，咁就真係牙都唔刷，就嗱嗱聲去食一拍完2粒。我點解咁記得個時間咧？因為我仲喺度睇緊，我轉頭係要翻去開會嘅，所以我喺度睇，死啦！我仲有幾多個鐘可以瞓啊？好攰啊咁樣，所以我睇住7點鐘起身。拍咗2粒之後，翻上床睇下，盡量快啲可以瞓翻啦。跟住又撳下電話，其實唔使10分鐘。你可能覺得好誇張啊，2粒 within 10分鐘入邊，完全唔同，即刻唔同。我嗰下哇醒晒成個人都唔使瞓。跟住我第一個講俾邊個聽咧？我嘅下面嘅 partner，咁Taurus 啊，大家都認識。我第一個同佢講嘅，因為我哋2個係一齊去了解呢間公司加入。但係大家嘅見證，除咗精神咗之外啊，我係冇特別見證嘅我哋都。咁我同佢講，喂，真係好掂喎呢個產品，終於俾我 feel 到佢有幾勁啦咁樣咯。跟住佢都覺得哇咁犀利咁樣。自從嗰2粒嘅見證之後咧，哇！我而家係人咧就唔係講咩制度幾好先，呢個產品係真係掂，即係本身係不斷同人講生意制度角度去睇呢樣嘢咧，而家係講你唔好講咁多嘢先，呢個產品一定打下我先，之後我哋先坐低傾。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樣嘅操作咧，我成功再邀約到一個同事入嚟，佢都係因為好誇張嘅見證，即係好快啦，唔好好誇張，其實都係一啲小毛病見證。我又係咧同我個同事咧，同佢講商機先嘅，嗰時候未食到有排啦，佢講商機先嘅，咁佢又好似冇乜 urgency，我覺得可以了解咯，即係冇即時好雀躍咁樣，直至到佢有一日咧我問過佢本人，佢話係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嘅。咁佢個眼突然間細菌感染，佢經常嘅，因為佢個皮膚同埋免疫力比較差嘅人嚟嘅，同埋佢有好多藥物敏感嗰樣嘢啦。咁咧，佢突然間個眼腫到咁樣，細菌感染，係腫得好犀利嘅，係啦，腫到咁樣。跟住佢同我講 send 俾我，你睇下我隻眼冇咩事啊咁樣。佢話細菌感染，跟住第2日翻公司見到佢咧，都仲係咁。但係第2日咧，我已經有大定6粒裝好晒6粒俾佢試。點解6粒咧？你試諗下喎，如果我對呢個產品係冇咁大信心嘅，基本上你當我俾咗6粒維他命 C 佢啦，佢食完冇咁，我本身係要邀請佢一齊 join 呢個 business 㗎。如果佢食完6粒，即係佢係冇反應嘅，我咪自打嘴巴，我講到咁好係咪？但係我就係非常非常之肯定，佢喺呢6粒入邊咧一定有感覺，所以我就俾6粒佢。但係我冇強迫佢試嘅，因為佢自己對擺落口嘅嘢好小心，佢係有好多藥物敏感嘅，同埋佢係一個非常之驚死嘅人嚇。所以咧，我同佢講晒個原理之後，我話
收嘅。婉拒咗我之後咧，佢就話我轉頭仲要 interview 見人，咁我驚再嚴重啲，咁遲啲先咁樣樣，我話 OK 咯。跟住點知第二朝嘅時候，我就收到佢 message 喺 WhatsApp，佢話喂 Chloe 你隻嘢好掂，我做乜嘢食咗？我話係，我食咗1粒，其實我叫佢食2粒嘅，咁就話食咗1粒。之後咧，第二日嗱唔係誇張，佢呢個咁嘅 case 咧，佢之前都試過，佢要去睇醫生滴類固醇眼藥水，要滴起碼1個禮拜，個醫生個專科要睇成3000蚊嘅，先好得翻喎。但係佢食咗1粒啫喎，佢自己影俾我睇。哇！好多喎。佢即刻燒咗咯。咁1粒我覺得可以有呢個效果，同埋類固醇咧對我哋身體唔好嘅，會產生好大依賴性嘅。咁所以佢都好開心，佢未曾食過一個保健品啊，即係唔係藥品啊，保健品可以個效果可以咁快。所以我話呢6粒嗱，除咗佢呢個眼咧，佢點解咁雀躍？話幾時藥嘅公司？我想了解下呢間公司點解佢咁雀躍咧？因為除咗眼，佢其實都差唔多，即係都年紀唔係細嗰啲嚟嘅，即係踏入今年嚟都差唔多係。咁佢有好多身體嘅毛病，包括佢個菠蘿蓋，咁受傷過，做緊物理治療嘅。咁仲問我有冇痛症師傅介紹添嘅，咁我都介紹咗俾佢，咁咪 keep 住做咯。有好多小毛病嘅，佢話嗰1粒之後咧，佢係感覺到身體上嘅反應係好轉緊，1粒啫喎，我話你唔使誇張我喎，跟住佢話唔係，所以佢真係好想上嚟跟我上嚟聽。跟住然之後佢其餘嗰幾粒好乖乖地咁快啲食晒佢上嚟，即刻已經唔使講任何嘢，都已經即刻買咗1套試㗎。跟住就開始去影響佢嘅媽咪食咯。媽咪又係一開始，因為佢同佢媽咪關係唔好嘅。咁佢媽咪都好似阿 Christy 嘅媽咪咁樣咯，其實都係媽咪，因為劈咗1套俾佢食之後咧，佢話佢媽咪未曾低聲下氣打個電話俾佢問佢，喂你喺邊度買？雖然個語氣係好僵嘅，佢已經俾我睇，邊度買㗎？你幾多錢啊？跟住更女人梗係其實想錫佢，知佢食得好啦，菠蘿蓋，咁就同佢講好貴㗎，5萬蚊1套啊，即係咁嘅語氣啦。咁媽咪話屋企冇咁多 cash 我撳俾你啊，即係咁樣。其實個女人點會想攞你嘅錢咧？但係其實個媽咪踏得出呢一步，即係話其實佢食嗰個產品好好，因為佢兩個關係差，咁佢都願意踏出呢一步再去問佢老婆。變相對於我嘅同事嚟講，咦佢嘅信心就好大。其實佢後面又再買咗1套係放佢媽咪啦，跟住佢老公又係好反對佢即係 join 呢間公司啦，因為聽到直銷2個字真係非常之負面，都唔知點解嘅。咁唔理啦，由佢老公一路唔食抗拒，同埋佢哋養咗隻狗就寵物有病，就鬧佢老婆，即係鬧我同事啦，就話你唔好俾我個女食啊，乜乜乜啊，即係鬧到好難聽嘅説話啦。咁之後都唔敢俾佢隻狗仔食，但係個狗仔係行路趌下趌下又屙尿，即係老化㗎啦隻狗。跟住佢老公後尾而家都食埋啦，點解咧？我後期先知嘅，原來係佢老公見到佢隻狗仔咧，因為佢有突然間生咗好多毛，咁佢老公有呢一個問題，死地咧問我間同事拎嚟食，咁而家變相全家食緊，慢慢嚟咁樣用現成嘅卡，咁所以你話對我嘅感受大唔大咧？好大，係我仲有好多見證，即係我媽咪有個妹啊，我婆啊。所以你話呢個生意有產品又好，商機角度都好，係咪好值得花大家時間去研究下、去諗下咧？我覺得係。